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道聽好味道。而家咧就想同大家整一個紫薯年糕。咁呢一個咧係一個 normal 版嘅。咁即係話咧，我就冇用到無花果糖啦去處理啦，同埋咧今次我做呢一個紫薯年糕咧，我亦都用到去呢一個啦椰漿啦，同埋呢一個變糖嘅。OK，呢一個又會係咩味道咧？等陣整完嗰個，再整呢一個出嚟 compare 就知嘅。嚟啦，材料紫薯啦，呢個比較大啲，咁揀一個大概係300 gram 度啦左右。椰奶、片糖、油啦、澄麵啦或者燉麵啦，同埋呢一個最重要嘅糯米粉。開播，首先批咗紫薯先啦。跟住咧就切咗佢，咁就 ready 啦。跟住咧就攞去蒸。個紫番薯咧差唔多得啦。呢個時候做咩咧？就係準備定大概300 ml 啦嘅水啦。做個咩咧？就係做個糖漿。我咧就唔係咁中意咁甜嘅，咁所以咧我大概落1條半到啦。咁但係如果大家中意食甜啲嘅，攞個2條啊、3條啊都得嘅。一條大概係80零90 gram 到啦，咁所以呢度咧係大概150 gram 嘅糖啦，我用咗。啲紫薯咧煮咗佢大概20零分鐘咧，你睇下爆開晒啦，插入去，插得入，咁啊熟透噶啦。偷食一嚿紫薯先，都甜。而家等呢一個糖水煲溶咗，片糖就得噶啦。好啦，啲片糖咧就溶晒啦。OK，咁而家咧就做咩咧？就將啲紫薯咧 transfer 過去一半。跟住咧就研碎佢啦喺度。呢個咧就係個糖漿，紫薯糖漿就係咁啦。跟住要做咧就係將個糖漿攤凍佢。準備定糯米粉啦、澄麵啦。因為咧，等陣咧，我哋將會落啲椰奶啦，咁所以咧，而家咧最好係做咩咧？落翻少許嘅鹽，調翻個味出嚟，夠啦。咁個椰奶個椰香味咧就會更加出。糖漿攤凍咗啦，係時候咧攞個攪拌機出嚟攪攪佢。分2次倒啦，出嚟咁啦。嗱，攪下攪下咧，佢就成型噶啦，開始。出到嚟咧，就好似一嚿波咁樣。哇！
嗱，出到嚟咧就好似一個波咁樣。咁如果你做到呢一個 step 咧，咁啊成功咗一半噶啦。咁其實你搓佢啊，即係用手去推佢咧，其實都係咁嘅樣嘅推到。咁當然有部機又好多啦，慳好多功夫，係咪？咁樣，好香。好，擺翻落去，跟住就加埋啲椰漿，再加多幾嚿嗰啲紫薯。嗱，我真係落咗一半嘅啫，剩翻呢度未落，加埋啲椰奶落去，開機啦。搞掂，跟住校個慢速，最慢嘅速度，揸少少，揸多2、3嚿落去，咁揸碎佢，咁啊夠晒數啦。到最尾落翻少少油，OK， 咁啊靚啦個醬。嗱，跟住咧就擺落個兜度啦。我咧就用咗一個中兜啦，同埋一個細兜，咁就啱好啦。好，倒佢落去，燉一燉佢。拖把靚仔啲，搞掂啦！嗱，色水幾靚，跟住咧就攞啲錫紙包佢，咁就蒸得噶啦。OK， 將佢擺入去蒸啦。如果你用嗰鑊去蒸咧，大火蒸1個鐘，咁我就好有呢一部機，都係大火蒸。我 set 55分鐘到啦。好啦，過咗1個鐘啦，嗰底糕咧就 ready 噶啦。攞出嚟先，攤一攤佢。好啦，咁呢一個紫薯年糕咧，咁啊完成噶啦。咁最好做咩咧？就係攤佢，攤凍佢先至擺入雪櫃過夜。第2日攞出嚟咧，切，咁就易切好多噶啦。而家切咧就會點咧？就會變成咁樣，夾硬撩啲出嚟食，或者夾硬撩啲出去煎。就係咁啦，咁所以咧，聽日切咧係會靚仔好多嘅。咁但係我比較心急，所以我而家試一試先，好冇？嚟試一試，睇下好冇味。就咁試咗先。嗱，好黏嘅而家咁樣，咁咧就會切唔到，就會變成咁噶啦，就會變成咁噶啦。Anyway。嗱，而家食咧就唔係話特別甜，但係煎完之後咧，因為有啲糖喺裏邊咧，佢就會香好多嘅。試一試。嗱，呢一個紫薯年糕同埋呢一個無糖紫薯年糕咧，咁啊完成嘅啦。
咁大家中意邊個咧？就悉隨尊便啦嚇。好，咁嚟啦，試一試先。試個無糖先啦。嗱，呢一個咧，哇，但係個顏色咧出嚟靚啲喎。你睇，哇，幾軟熟。都真係好軟熟。我咧都係感覺到為唔夠甜，可以再甜啲。下次我再整咧，我落多40g 嘅糖落去。好啦，試一試呢一個，但係都 OK 嘅。個紫薯好香，呢一個有椰奶啦，嚇，有黑糖啦。呢個咧就落咗85g 嘅糖落去。我覺得 OK 嘅啦。呢一個甜度咧就啱我啦。但係如果你中意再甜少少嘅，咁你落多50啊或者100g 都 OK。我落咗2條黑糖，但係好軟熟到一樣咁軟熟，即係話咩咧？個粉個份量咧啱數。同埋都好有好香個紫薯個味道。Anyway， 好啦，咁無論你揀無糖或者有糖嘅紫薯年糕，呢一度就係我嘅開心分享。大家中意我個 channel 嘅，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ubscribe， 道聽好味道。希望大家中意，亦都喺度祝大家新年快樂，身體健康，一馬當先。